而家教大家點樣去將畫好咗嘅 CorelDRAW 檔咧放落我哋鐳射雕刻機裏面進行切削。我哋先啟動 CorelDRAW 先。喺我哋下部電腦咧，我哋呢個位置註冊嗰度咧要撳跳過，跟住咧我哋見到 CorelDRAW 個版面啦，我哋就開啟舊檔。我哋可以喺翻我哋嗰個下載區揀翻之前我哋已經係 download 咗嚟嘅檔案。嗱，我哋開咗電腦同埋個鐳射雕刻機之後咧，我哋需要做一樣嘢，就嚟呢個預覽列印嗰度，我哋要揀翻我哋個印表機。呢個齒輪狀嘅嘢就係叫做設定。見唔見到呢個印表機咧？我哋揀翻我哋 C180II 呢一個先就係印表機嚟嘅，係我鐳射雕刻嘅印表機。確定咗之後咧，我哋跳翻出去，你見到咧，我哋仲要做多樣嘢，就版面嗰度做頁面大小。見到啊，大小隔離呢度公仔，印表機公仔撳確定。嗱，佢個版面咧就跟翻我哋鐳射雕刻機個版面啦。我哋而家咧就選取所有我哋要印嘅嘢，搬到左上角。嗱，睇睇我哋所畫嘅嘢，呢度咧我哋檢查到啲線唔啱，我哋要做極細線先至可以切削到出嚟嘅。記得我哋所有嘅線咧要極細線，係要綠色同埋紅色啦，做切削就我哋係黑字紅線綠框，黑色嘅字咧同埋嗰啲圖咧係唔會界到出嚟嘅。你見到佢一路係咁將啲線全部變晒做一個極細線啦。呢個位置我哋要剁走佢，因為咧費事去行多刀。跟住我哋發現呢個位置咧，我哋需要將一啲嘅裏邊嘅窿窿嘅位咧，再要轉成紅色。呢個亦都係要轉極細線啦。我哋極細線嘅作用咧，就係令到鐳射雕刻機可以幫我哋沿住條線切削出嚟。咁啊，紅色咧就喺個綠色框裏邊要切穿嘅就係紅色，黑色咧係挑黑嘅啫。咁大家睇到個三幅圖啦。好，咁而家咧我哋咧就要去到嗰個工具下低色彩管理裏邊，將個主要色彩模式轉 RGB。嚟到呢度我哋咧確認我哋所有顏色都係 RGB 嘅。我哋而家將個圖盡量拍貼。嗱，千祈唔好將啲圖咧擺喺個膠片嘅中間嚟切削。你畫紙中間切削，即係喺張紙上開個窿咧，就好嘥料嘅。所以盡量拍貼去左上角先。嗱，拍貼好咗之後咧，我哋仲要做一啲設定嘅。我哋控制我哋界穿塊膠片嘅力度同埋嗰個速度。我哋揀咗個先，跟住我哋落到預覽列印嗰度。我哋仲需要做一啲嘅色彩管理設定。我哋揀 color 呢一度咧，我哋肯定係用我哋鐳射雕刻機嗰個顏色盤，唔好用 CorelDRAW。嚟到前邊一般咧，我哋要揀呢個齒輪設定。第二頁筆，咁我哋揀紅色，撳住鍵盤再揀綠色，撳住鍵盤個 control 就係揀埋紅色綠色，兩個一齊推。速度通常98啦，3mm 膠片我哋而家學校部機用0.6度啦，就應該可以隔得穿㗎啦。咁記得右邊有個掣 Raster， 我哋唔好剔佢，咁先至畫到線。到黑色啦，黑色我哋用最快速度100，Power 我哋可以用到70啦，咁已經幾好嘅一個速度。撳確定，確定完咗之後，我哋嘅撳選取區域。嗱，我哋而家撳套用，嗱，淨係揀呢嚿嘢，頭先選取嗰嚿嘢，撳確定，咁我哋就可以撳列印，我哋檔案輸出去鐳射雕刻機進行製作㗎啦。